大家好，又係我哋啊，有我同埋我嘅仔女喎，不如你哋介紹下自己先啦。我咧就係劉博士，今日咧我就會測呢個唔知幾多個嘅金，因為咧唔係吉啊，係金啊。係金。介紹完自己個妹妹啦，幸福到你啦。大家好，我係多多。咁咧，我哋估嘅數量都係唔同嘅。係啦，等我向各位解釋下發生咩事先。咁咧，媽媽之前咧就睇到啲人咧喺網上面咧同啲生果落嚟喎。咁咧，我又試下啦，睇下究竟成唔成功啦。咁啊，原來真係得㗎喎。咁咧，開始不如前咪開始開始嗱，我咧就咁不過咧，我哋開箱之前咧都唔知裏面嘅情況係點㗎喎。咁啊，始終喺好遠嘅地方運過嚟啦，咁到時食得係好難嘅，同埋又唔知有幾多個㗎喎。咁我哋咧就不如估下幾多個？你估咗幾多個啊？我估咗25個。係啦，你又估劉博士就估25個。咁妹妹啊，咁多多啦，你又估幾多個啊20個。 ？20。咁啊，姐姐咧就估咗有個情況。係啊，姐姐咧就估咗幾多個啊？24個。咁啊，媽媽未估喎。你有離題啊？我估咗先。我就估頭先我係估幾多個